而家個樣好似好正常，突然間跳完之後咧就又唔准人笑，咁矛嘅。會跳幾多次？雙數咯，雙位數嘅話，雙位數。頭先叫59秒，我都落去15秒啫。勇敢少少，再向中間，企入啲啦，美偉個眼神咧就要型啦。佢咁樣型。望住嗰度，望住嗰度，點望住話？望到聽你眼神，後位係可以笑。OK， 我嘅頭奶牌。而家咁咗嘅係嘛？我未啦，九號中界啊！望下 viewfinder，望下下邊。我已經好耐冇拍廣告，咁興奮，輕鬆。喂，你唔講，我係要你講。你答，你幫我配音。未知喎，咁早收工。係啊，有啲唔慣。你知啦，平時拍書煮嘢唔超過20個鐘，都唔係嘢㗎嘛。多謝晒 ，thank you。咁我哋 Panasonic Ideas for Life.